好多人 PM 我頭髮甩得好勁，用咩洗頭水控油好？30秒話你知，有90%嘅人都搞錯晒啦。30幾度熱到爆晒汗，你會去開冷氣定係拎條毛巾瘋狂抹汗？係咯，咁點解你甩頭髮嘅時候淨係識得買控油洗頭水，仲要一日洗3次頭？出油只係後果，真正搞到你甩頭髮嘅係你嘅冷氣機壞咗啊！健康嘅頭皮出油係要嚟保護頭皮個毛囊嘅，但係你身體入邊嘅5A 環烷酶會將你嘅睾酮變成 DHT 呢隻毛囊毒藥，佢會令你嘅毛囊發炎、閉縮、壞死。你仲喺度狂用控油洗頭水，就好似間房壞咗冷氣，你唔揾人整，反而請啲人去係咁幫你抹汗，越抹越多，直到你中暑。你嘅毛囊就係咁樣俾你夾硬生熱死㗎啦！即刻停用你嗰支強力控油洗頭水，太高嘅鹼性會破壞頭皮屏障，越洗越乾，越乾就越油。跟住就係揾人整單好部冷氣。我哋嘅外泌體頭皮護理可以喺根源幫你阻止 DHT 嘅合成。記住啦，控油唔係目的，幫助頭皮調節水油平衡，抑制 DHT。你要做嘅係全面頭皮生態護理，唔係頭皮表面清潔大賽。我哋已經幫好多人整翻好部冷氣，你仲要抹汗抹到幾時？分享俾你嗰個唔中意吹頭嘅朋友，下集我哋講下唔吹頭瞓覺有咩後果。